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翻到嚟紙上談呢啲 channel。I know，咁今日同大家講下呢個 SanDisk 嘅新款 SM8100 SSD 啊。咁就呢隻係 PCIe NVMe Gen 5嘅 SSD 啦。咁就通常大家係熟悉啲嘅名就係 WD Western Digital，不過前排佢哋就分拆咗啦。咁就依家係跟翻 SanDisk 呢個 branding 嘅。咁呢隻 SSD 喺7月個中嗰陣時嘅 Amazon Prime Day 嗰度買啦，咁就大概1500蚊港紙左右。咁依家你香港買，你都係仲要1700至到1800蚊左右呢個範圍內啦。而且嚟緊 SSD 啊，同埋好多電子零件都要加，呢啲砌機硬件都要加價。咁如無意外應該會貴過呢個價錢嘅之後嘅話。咁今日嚟同大家講下呢隻 SSD 之餘呢，就會同大家講下呢個OS 系統碟轉移啊。咁就先同大家講咗點樣做呢個系統碟轉移啦，之後就順便講下呢個 SSD 嘅3個月嘅使用感想嘅。咁我哋事不宜遲，我哋即刻嚟睇下點樣過呢個系統碟。咁我哋會用到嘅轉移資料 software 係叫 Disk Genius 啦，咁呢個就下載佢啦，睇下下載你平時下載嘅位置就 OK 噶啦。跟住就直接開佢啦，咁就有機會你要允許佢安裝啦，因為佢始終都會改你啲資料啊嘛，即係佢會喐到你啲資料，佢都計改啊嘛。咁就直接開佢啦，咁其實你就會見到有好多連，因為我有幾個 hard drive 咁幾個 drive，所以見到有好幾個啦。咁睇翻你有幾多個啦？正常嚟講，如果你新嗰個已經插埋落去，咁你會見到有2個嘅。咁因為我呢度有 total 計埋個新 SM8100就有5個 drive 嘅，咁就你見到有所有有5個啦。咁其實呢個 app 做到好多嘢，咁你而家可以見到有啲咩backup 啊、restore 啊、recover lost file 啊嗰啲嘢，你都有興趣，你可以試下，即係有需要嘅話，你都可以試下用呢個 app 去做嘅。咁另外有陣時我有陣時買完即係 SSD，佢有嗰啲跟過資料嘅 software 用唔用嗰啲咧，你都可以照用嗰個嘅。不過呢個就萬能啲咯。咁你見到而家呢度就直接撳翻 OS migration 啦，咁就揀翻隻新 hard drive 去做呢個轉移啦。咁就直接開始就得噶啦。咁記住，咁我呢度剔一剔嘅，咁就方便之後去 boot。咁記住呢個選項要撳翻 hot migration 呢個位啦。咁我呢度因為我唔係即刻會用到個新 hard drive 住嘅，我諗住自己人手去再 boot 翻，咁所以我呢度就冇剔到嘅。咁但係你有需要嘅話就最好都剔一剔嘅。咁其實呢度就咁開始咗啦。咁呢度就睇翻你有幾多嘢啦。咁你如果好似我呢度多嘢嘅話，我呢度大概1TB 左右嘅嘢嘅話，就大概過10分鐘、15分鐘咁樣樣。咁因為我本身舊嗰隻都係 PCIe Gen 4嘅 SSD 嚟嘅，所以佢都有翻咁上下快嘅。但係如果係 PCIe Gen 3啊，或者你係本身用得好多啊，差唔多爆晒位啊，或者你係 SATA 嘅 SSD 咁就可能會再耐過唔少嘅。咁就呢個自己留意翻，就唔係因人而異啦。咁樣，咁我哋過完之後就再見啦。咁好啦，咁依家翻到嚟啦。咁其實而家都過咗成3個月噶啦。咁你而家見到兩個 Windows 啦，一個係左手邊係Windows 個自己嗰個硬碟管理軟程式啦，另一個就係 Crystal Disk Info 啦。咁你見到依家我係用緊呢個 WD 嘅 SM8100啦，雖然佢應該叫呢個 SanDisk 唔係 WD。咁你見到左手邊嗰度就係中間嗰支啦，咁你見到頭尾有2嚿嘢嘅，咁呢2嚿嘢就係攞嚟辨認佢係 Windows Boot Drive，即係一個 Boot Drive 嘅呢個系統碟嘅其中一個條件啦。所以咧，
咩意思啊？你 copy 完之後咧，你要記得去翻 BIOS 度將你個系統碟個次序搬翻去正常，即係新嘅隻先，而唔係舊隻。因為你個系統，你個主機版會讀到佢，你有兩個 Windows 喺度嘅。因為轉資料嘛，佢唔係即係佢其實 copy 嚟嘅，佢唔係將你啲 data 動態咁樣搬去新 drive 度，唔係咁樣樣嘅。所以你到時你換完新即係 copy 完之後，你就算用咩 copy 程式都係咁樣樣噶啦。咁你會有兩個 Windows 喺度嘅。咁你換翻個次序啦，入咗去用翻隻新 SSD 去入咗去 Windows 先啦。咁你就可以直接先至洗走舊嗰個 Windows 啦，即係舊嘅 hard drive 咁樣樣。咁你而家見到我而家用咗大概千零個鐘咁樣樣，即係新呢個8100咁樣樣。咁舊呢個就 SN850X，其實都係用咗百零個鐘，唔係用咗好耐嘅啫。唔係啦，咁兩個其實你溫度都好正常嘅，50度左右咁樣樣，都冇咩太大問題。咁如果你話速度嚟計呢，都其實體感上唔係爭太遠，基本上你可以話係冇分別。唯一開機啊，其實嗰啲可能都係講爭1-2秒，即係開機原本12、13變咗11、12咁樣樣嘅啫。咁係咯，其實嗰啲就算遊戲嗰啲都係差唔多，冇咩太大分別。就算你話我平時玩開嘅最多係 City Skyline 嘅第一代同埋 GTA 5啦，咁即係依家嘅 Enhanced 版啦。咁其實分別大唔大呢？唔大嘅。咁所以抵唔抵呢？我哋轉翻去另一個畫面再講。咁你要翻嚟睇 Power Up 呢個畫面啦。咁呢個 Chris Spec 咧，佢其實好齊全嘅，即係你有興趣研究嘅話，可以嚟呢度睇嘅。咁我其實都係睇你個銀包幾深先啦，先再決定值唔值得去買咁靚嘅 hard drive 啊嗰啲嘅。咁你可以見到啦，咁佢其中一個比較好嘅地方就係，一嚟佢 PCIe Gen 5之餘呢，佢唔係行得好熱嘅啫。咁所以你話就算用翻主機板上嘅散熱片呢，都可以好輕易咁壓住佢嘅。我係 X670E Pro R 啦，華碩嘅。咁同埋佢一嚟仲有 DRAM，呢個係我幾睇重嘅嘢嚟嘅。特別係我呢啲會搬大檔案啊，或者成日 download 啲大嘅遊戲啊，或者大嘅係咯 file 啊咁樣樣。咁其實係重要嘅。如果你唔會做呢啲嘅話，其實唔好話 Gen 5啊，你 Gen 4你可以揀啲冇 DRAM 嘅 SSD 都冇問題嘅。即係你可能新啲嘢同樣牌子有 SN7100啊，或者舊上一代嘅 SN8係咯，其他系列有咩？仲有啲5100啊、5000 SN5000啊咁樣樣，或者其他牌子都冇問題嘅。咁所以你話有冇必要呢？必要性嚟講，大部分人嚟講就冇啦。不過如果你話你有咁嘅銀包，或者你會搬大檔案嘅，係咯，都係呢句啦。你會搬大 file 嘅，咁你可以赤照衝去 Gen 5嘅。咁但係如果你話買2TB 嘅 SN850定係1TB 呢？咁你問我一定係會係買2TB 嘅 SN850嘅，即係可能而家 SN850嘅2TB 係大概千零蚊啦，嚟緊應該會仲升啦。咁呢個我哋換翻 SN8100嘅1TB 嘅話，咁我哋都其實差唔多一樣價錢，但係你俾即係一樣價錢，但係差1倍嘅 storage。咁你問我，如果你係要揀嘅話，咁我一定係揀翻2TB 多過1TB，因為 storage 呢樣嘢係越多佢個耐用性先會越高嘅。而且係咯，咁如果你話可能 Gen 5容易啲壞喎咁樣，呢個就未知啦。呢個要時間會說明一切嘅。係啦，咁今集係咁樣先啦。呢個純粹係一個少少嘅教學啊，同埋一個新 SSD 嘅使用感想咁樣樣。咁有咩問題可以留言啦，我哋下次再見。